嗱，香港朋友仔如果想喺深圳買翻間穩陣嘅投資盤咧，唔想等期樓，又唔使擔風險嘅，仲要有高回報嘅，今日華女又好介紹啦。咁呢個項目咧就係央企嘅開發商嚟嘅，而家嘅話現樓直降18%，投資回報率嘅話高達5厘，專門咧係為我哋嘅港客量身打造嘅。咁首先同大家講下最關心嘅地理位置先啦。呢個盤咧就係喺我哋福田嘅梅林核心，行500米嘅話就可以去到9號線下梅林站，坐幾個站就可以去到福田嘅 CBD 噶啦。交通嘅話非常之方便啊，而且周邊嘅話都係高端企業，租值嘅話咧非常之高，而且絕對有保證噶。最關鍵嘅係咧，喺呢度去香港口岸都非常之方便，無論你係去福田口岸啦、皇崗口岸啦、自駕，又或者係坐地鐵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噶。咁用嚟自住嘅話咧，都可以每日往返我哋嘅香港過關，雙城生活都係冇壓力嘅。我哋項目嘅話咧，主打就係500尺到800尺嘅精裝公寓，而且都係民水民電噶，帶埋陽台、通燃氣。喺深圳嘅話，如果可以想揾呢啲公寓嘅話，真係好少見噶啦。咁唔理係自己住啦，定係出租俾我哋嘅白領人群啦，都係非常之舒服。而家總價嘅話，只需要173萬起，比起我哋福田嘅其他樓盤嘅話咧，平咗一大半啦，價格非常之有優勢嘅。而且我哋嘅投資回報率高達5厘啊！周邊嘅話，我哋嘅產業非常之密集，租值有保障啊！大家都知道噶啦，福田核心區嘅現樓本身就非常之稀缺嘅。咁而家呢個盤嘅話咧，有10個點嘅降價同埋5%嘅高回報喎，呢個機會咧就真係好難得嘅。有興趣嘅朋友仔即刻私信俾華女啦，帶你現場實地睇樓，領取港人專屬優惠。